兩兄弟傾偈，唔使帶成隊兵過嚟啊嘛？你哋個個撐花咁啊嘛！我點都唔信我出嚟選我會輸。啲錢點嚟㗎？我揾到邊個係二五仔喎3個都係我嘅人，佢哋有咩事，我花咁孭晒上身。我話俾你知啦，呢個位我嘈㗎，我就一定同你爭。集資就仆街！唔似一線，阿太做出嚟選嘅，你害死佢啊！俾人夾出嚟打，我差啲冇命啦！爭錢咪會俾人夾咯！咁多年兄弟，係咪散屍當奴啊？就算真係有錯，我都會第一時間捉出嚟撐你。呢啲先叫兄弟。